晨啦，各位，歡迎收睇8198報報頻道《深圳西遊記》暑假特輯第1集。我嘅身處位置喺皇庭廣場 H&M 嘅出邊嘅走廊，見到未？今日嘅格局係咩回事？平時人山人海，排到行唔喐嘅皇庭廣場，竟然今日係空無一人，即係人少到飛起咁滯，奇葩奇葩 N 奇葩，少有罕見。不過但係福田口岸就人山人海，大排長龍，兩邊竟然係分別好大嘅。大家可以發現到，我而家喺我而家喺睇先啊，一樓就係都係人少到飛起咁滯，有更加唔使講啦。咁大家見到我條嗰個食牛蛙嘅，應該而家冇去食過，我唔知。總之係聽聞咧，大家如果有睇新聞報道嘅話，就知道發生乜事㗎啦。咁呢度發廊啦，發廊又係冇人，水靜河飛，所以話就係呢場。咁我今日嚟係食嘢先，佢是一個一人部隊自助嘅。我哋而家去餐廳，竟然咁少人可以行得舒舒服服。咁我哋而家落嚟咧。注意落去呢度啊嘛，睇先，應該喺呢個 area 附近。如果佢係商場還好，如果佢喺出邊嘅話就熱嘅啦，唔使講。有時候會間嘢喺出邊個門口嗰度，即係近嗰啲好多座位坐啊，嗰個附近，即係有啲嘢玩下咁樣。因為我未去過間餐廳，我唔知位置喺邊。我都係用美團去買嘅，買嘅券嘅。佢話網友到呢度係幾差，一萬佢入啱啦。咦？但我而家聞到陣燒烤嘅味道，我再睇睇。可能佢但呢個廁所嚟咯，廁所又冇可能啦，即係佢呢個位置廁所，但係我冇可能冇去食咧，一個人，因為如果我一個人去食嘅話，唔划算，冇可能嘅。咁應該係由呢度咁樣去，因為佢而家呢度係室內啊嘛，咁佢有個地方係喺有太陽曬嘅地方。應該係出邊，唔知多唔多人咁。我唔會平時星期日唔會上嚟嘅，我就為咗食餐嘢而上嚟。咁我哋就出咗嚟啦。啲時間。咁呢間嘢我食過。唔係，喺呢間嘢我食過。酥牛係食嗰個佢係食嗰啲燒烤嘅，又唔係啊。火鍋、羅大偉又唔係啊。燒烤嘅又唔係啊。咁呢間更加唔使講燒烤嘅。咁佢呢邊，咁難道係嗰頭？因為佢係兩邊東，一邊係西。大家可見露天嘅更加唔會有人，
咁我哋就翻去咯。因為你而家法國嚟講，啲人唔會咁傻走無形而會走出嚟曬太陽啊嘛。天氣又咁熱，啱唔啱？咁呢家係買嗰啲糕點，但係校本嚟嘅。嗱，因為佢嗰邊又有個門口，咁我而家咁直穿過去已經可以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往出口方向，係啊。咁呢邊咧就係食烤魚，烤魚更加冇可能呢邊。但佢講話有間火鍋店嘅喎，我哋行呢邊入去。咁搞笑嘅，呢邊更加唔係，可能係嗰頭，佢而家搞到我已經。呢邊係西，佢嗰邊係東。唔緊啲嘢，咁呢邊咧咁咧就係放假好多人喺呢頭呢個 area 咧，塞喺度。咁啊，唔知咩回事，啲人去晒邊度？因為佢呢邊有衝去嗎？唔係呢邊就嗰邊，佢得兩頭方向嘅啫。咁由呢頭嘅話，我哋落去即刻到未？睇下咪嗰頭，即係今日見咩回事喎？少有罕見，第一次係可以少人到可以行到唔使逼嘅一日。唔知啲人去晒邊度行街？有個問我，咁可能啲人我唔知邊個，即係我唔知嗰個商場邊間係最多人嚟嘅，塞死晒，喐都喐唔到，嘿嘿。咁我今日都係迎福田海岸上嘅啫，我平時更加唔會過嚟。我平日喺羅湖區嘅，我唔會喺呢頭鋪頭。咁我哋而家就出咗去我哋西廣場啦。西廣場如果佢喺出邊咧，唔知係咪喺出邊？因為呢度係有嘢玩，同時要嘅兩邊走。咁呢邊就係俾人玩嘅啦。我哋睇呢邊先。咁我轉頭去夠食嘢先，咁轉頭再見啦，各位。Moments later. 今日午餐，一人自底部，一人自蝦部嘅啫。咁大家會見得到，呢個係個叫做迴旋處，有隻咩就喺嗰度自己夾就得㗎啦。咁就咧唔可以浪費，每200克就30蚊嘅公斤。咁我而家就喺度，點都唔可以浪費，嘥我自己本錢㗎嘛。用59.9買咗一個咁嘅券，喺呢度食。美團嗰度，佢呢度咧就有自助飲品啦。
呢邊就係可以同埋個格局，嗰度咧就有嗰個啤酒櫃啦，跟住呢度就係自己一個人叫到一個鍋就自己食，跟住後面有雪糕機同埋嗰個汽水機可以飲得嘅。咁佢呢度咧就係、記住銀色呢個咧就係生嘅。而呢隻咧就係熟嘅，大家要留意住。咁我而家就喺度唞一唞菜食，咁佢90分鐘一個人嘅，睇自己嘅份量咯。而家仲喺度滾緊，我清盤嘅啫，我而家係將我自己夾過嚟，即係我呢個盤入邊啲。嗰啲要擺落去煮嘅嘢咧，譬如就喺呢個盤入邊啦，你清晒佢，唔可以浪費一滴都冇浪費。總之我而家就係合氣一陣再食，無論走之前要清晒所有嘅鍋入邊所有嘅嘢，除咗湯汁入邊嗰啲配菜之外。咁好啦，咁今集到呢度就係咁樣，記住喺上面睇下呢個視頻啦。我呢個視頻就會放抖音，唔會放 YouTube。啱啱就食完咗個火鍋之後，而家就佢嗰度就應該3個鐘頭啊，即係你入咗去之後計你180分鐘，唔係90分鐘。我啱啱已經係11點53入咗去，就食咗一半已經出翻嚟啦，就頂唔順。即係一個人食呢啲係其實係冇咩癮嘅，即係話即係本人。你一個人自己嘅胃咧，就本身就係唔係咁大，跟住起碼你仲要係嗰啲轉，你想食幾多就夾幾多，但係你反而你自己一睇你自己嘅胃就比較細嘅，食咗幾分鐘就覺得飽過頭。咁我而家就係嚟咗連城嘅地下室。啱啱就走咗啦，咁佢啱啱話打卡就攞個嘢，有咩可以走得？咁而家都唔知去邊度好。咁我而家諗下喺邊度先？一係咧就可以去蛇口，一係咧就去龍湖。咁或者係附近嗰個，即係上次我有介紹過嘅項目嗰度睇睇。其實你有3個地方要去，但係睇下我陣間會去邊度。咁我而家諗下先。咁我哋而家就去咗盡頭啦，咁我而家就坐車，因為呢度本身都係人又冇幾多，人又冇幾個，跟住就喺度，即係俾我感覺到冇人咯，即係唔旺得個場，人比較少，咁就啦。一係就大家打電動，大家有興趣去睇。但係本身就係有一個電換成就同我20個幣，我諗去打電動都好，反正嚟講又冇嘢做，有得啫。咁呢邊就係火車站，應該係高鐵站喎。呢邊就係、是，咁呢邊就係、是，咁喺呢頭坐車嚟㗎。咁呢頭係高鐵站，我明應該係火車站3個字。咁佢冇寫，佢又冇寫我地鐵站3個字。而家只唯有去商場地下室嗰啲地方吸涼冷氣。上邊我啲早已經唔想行嘅啦，邊個都唔想行。咁啱啱
我想同大家講下先。咁啱啱就有個家長咧，就帶人去附近去睇嘢啦。但係咁佢就話帶個小朋友去睇嗰啲軍事，即係同軍人有關嘅博物館啦。佢點咗一查，喺市務中心，即係佢坐一個站先。咁佢先行又得，不過但係行過去咧，你就要避曬太陽嘅。你而家40度嘅高溫以下，你行過去，保證你行2秒，你唔想再行㗎啦，熱到你跳舞。咁好啦，咁我計劃下先，轉頭再見，各位。Lady and gentlemen， 我嘅身處位置係福田高鐵站，簡稱係福田站。呢度自己係嘟嘟嘟嘟，你有冇發覺係一個大球場咁大咧？各位，咁你係攞嚟2號、3號、11、8號、4號5條線，幾搞笑啊！咁呢度咧就係呢度係高鐵站加地鐵站兩條嘢，唔係兩條線共用一個站，睇幾大？咁我第一次嚟呢個地方，大開眼界。咁本身啲地鐵站咧，你會發覺係好細嘅。唔夠5分鐘係一個安檢站嚟嘅，但係呢度你睇到未？地鐵站你行去嗰前邊去，笑死！咁呢個就係佢嘅入邊候車大堂或者售票室嘅地方。唔知係去邊嘅呢度？咁嗰邊咧就係好似係入站口咯，憑票入站講安檢。咁呢度就8號出口啦。咁上面就係嗰啲交通工具停靠點乜上面。咁我哋而家要繼續往前行咧，各位。咁佢呢個顯示牌寫住咧10號出口1號線，綠色嘅1號線。我想諗1號線喺邊，即係10號嘅位喺邊度？你基本上喺呢度你大到咧，你要揾出口，你係好難揾嘅。咁我啱啱圈入嚟之後咧，先發覺呢個係高鐵站，見到佢嗰個路牌寫住就話售票站3個字啦，我已經先覺得係有問題。咁唔理佢啦。咁我而家就嚟到咁嘅地方，都好嘅。咁俾大家睇一睇到底福田站嘅樣係咩樣，入邊嘅內容。咁俾大家就可以睇到啦。有排你行，即係大家喺片入邊一睇咧，你覺得有排行。我要獲得地而家係最前頭，先係叫地鐵站。仲係個叫市民中心。你市民中心本身係個站嚟噶嘛？咁你博物館都喺呢個附近。原本啲人就要坐1個站就到啦。咁而家你唔使坐，行過你已經又到啦。呢度有人有笑。如果你話聽日翻工啲人，你覺得係咩樣咯？搞成咁嘅樣，即係翻工啲人一嚟到呢度，專程應該有人逼人山人海，就係因為啲人咧喺南山嗰邊湧過嚟呢度翻工，咁呢度啲人有一啲人湧去南山翻工，或者羅湖翻工，
就會造成咁嘅情況。加上成個安檢嘅時間，大家諗下到底要排幾長先可以入到去？咁你而家見到嘅畫面中，我一直喺度行緊嘅，但係呢個有個缺點就係冇冷氣，冷氣唔係冇，係好細。即係啱啱我講嘅冇冷氣咧，就係因為嘅風勢咧好細，你感覺唔到有風口吹住自己嘅位置，但係會感覺到有少少涼地嘅感覺。好啦，我就嚟到達地鐵站口啦。但係佢而家出邊嗰度咧就係，咦？佢要我直行嘅標誌，但係出邊好似係行唔通，要咁樣做或者咁樣走嘅。咁轉頭見得各位，大家好，我哋又翻嚟。我哋嘅身處位置喺新安公園嘅 D 出口，喂，好曬啊！我今日會帶大家去博物館，要掉頭嘅而家，我而家要去呢度烏turn，就咁解。咁我哋而家就先啦，冇理咁多原地。咁呢頭咧人就少啲㗎啦，就係車多人少。因為佢嗰啲博物館嗰啲全部嘢都係即係明天有館，就算睇都睇唔到。咁今日還好，冇落雨就已經係一個好處。好睇。不過但係而家有個問題就係太陽好頭咧，太陽喺度。一個字曬住咯，冇其他嘢好講。我睇佢嘅點，應該唔遠嘅，咁我如果遠嘅話就打車，但如果唔遠嘅話就行路。如果打車係要俾錢，我自己貼啊。我唔想嘥錢，一個咁短嘅路程去嘥錢坐車，唔揾佢。我哋而家嚟到個分岔路口，咁我哋而家行一行先。我覺得熱到基本上係講唔到嘢，個地下係熱辣辣嘅，你發覺係。我而家喺度行，
感覺自己好似入咗個蒸爐咁樣。而家就係俾人即係點講咧，打着個煤氣爐咁樣同人去點火，即係有人喺度撳住兩火，跟住將呢度係博物館嚟嘅，咁我哋呢度係啦，呢度背景上嘅，咁我哋先入外圍，咁今日嗰啲位置係咁，拜拜。繼續翻嚟，我而家人身處嘅位置喺大嶼城，咁呢度咧，請睇下上一條片區，即係我條片中有介紹過2次嘅地方。咁呢度唔同大家介紹翻，但係想同大家講，呢度仲入啱啱嗰個寶安嘅博物館嗰邊，簡直叫做冰火兩重天。咁啱啱咧就打咗架車，但佢個車自動門嘅，要咁樣拉開嘅私家車。咁個司機係東北人，佢話係東北嘅黑龍江漠河人啦，總之係。佢話佢嗰邊話20幾度，好舒服，好涼爽。佢話呢邊35度，簡直熱到佢想發火，即係熱到佢唔想出街為止。一打佢個溫度，佢話地下就有60-70度左右嘅氣温咯。咁佢就再講就話，佢要等埋10月份就開始涼翻㗎啦，呢邊就開始咁樣。我哋大家就係咁佢就咁樣講咯。咁好啦，咁今集就唔同大家講咁多啦。咁我慢慢行，慢慢嘆下氣先啦。拜拜。我想我會開始想念你，可是我剛剛才